唔使打蛋機都可以將蛋白打發成企身，係咪真㗎？12蚊店廚房小工具，傳聞話有咗佢就可以擠出花嘅形狀嘅醬汁同埋粉漿。今日為大家準備咗開箱兩款由12蚊店購入嘅好物。第一樣出場嘅呢係唔需要用電，只要靠手動就可以起泡嘅小工具。我哋準備咗蛋黃同埋蛋白嚟做測試嘅。打開咗起泡小工具嘅蓋呢，見到中間有一塊好多窿窿嘅片狀物體。我哋即刻倒啲蛋黃落去試試先。吸好個蓋之後呢，就拎起中間支棍仔準備發力啦。同時就順便計下時間，需要用幾耐先可以打好啦。大概用咗58秒左右啦。跟住落嚟到蛋白，開始計時啦。咦，有啲起色啦喎，開嚟睇睇先。略嫌蛋白呢仲好似未夠起身咁喎，再發力多幾下試試先。哇，都幾唔錯喎，係咁搖佢都唔會跌㗎喎。不過呢，用嘅時間就2分幾鐘喎。最後我哋試下呢個吱吱樽，首先呢，就將我哋預備好嘅麵粉漿倒入去，倒好之後呢，就試下擠啦。我懷疑呢，又係我準備嘅麵粉漿質地太過黏、太過結身啦，所以好難擠出嚟啊！就算擠到出嚟呢，都唔係好成型咯。真係好難擠咯，但未必完全關個工具事嘅。可能係擠返啲稀身啲嘅醬汁，效果會好啲啩。綜合以上嘅測試呢，個人就認為起泡小工具打蛋白係做得最出色嘅，成就感即刻提升咗好多啊！快啲去你附近嘅12蚊店買返個玩下啦！如果喜歡影片嘅話呢，記得訂閱啦〜